各位同學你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先咧去到咧同你做一做咧呢一個嘅測試站啦，第66頁測試站嘅一個題目。咁樣咧上一次咧我哋就應該啦同你做晒咧第1、2、3題嘅一啲題目啦。咁而2.4課咧其實除咗咧我哋講反眼問題嘅硬策略啦、軟策略啦，亦都係上一堂我哋講過一啲持續嘅挑戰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啦，要去到睇嘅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水文曲線圖。咁相信大家啦喺水文曲線圖嘅嗰方面咧，都應該唔記得晒啦嗰5個名係咩啦，同埋我哋5樣嘢要睇嘅嘢係咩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首先同你睇一睇嗰個嘅5個名同埋點樣睇呢個嘅水文曲線圖啦。好，咁首先啦，當你咧收到份卷嘅時候啦，你會見得到呢一種嘅水文曲線圖啦。咁樣咧，你本書咧嘅55頁嗰度咧就應該咧就係得一條嘅線嘅啫。咁應該咧就真係得暴雨嘅水文曲線嘅啫。咁樣咧，但係問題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就有2個站嘅 ，OK， 即係2個嘅檢測站啦。佢咧而家啦就話俾你聽 X day，OK， 即係 X 站啦。嗰個嘅水文曲線咧 ，OK 就係藍色嗰條線，而咧 Y 站嘅暴雨嘅水文曲線咧就係黑色嘅嗰條線啦。咁所以咧喺唔同地方嘅唔同嘅檢測站咧有唔同嘅雨量會發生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同你重溫一下先，我哋最左手邊嘅呢一幅棒形圖咧，我哋會叫咩咧？我哋其實咧就會叫佢做降雨量嘅一個圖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咧有降雨嘅圖咧，我哋就係睇啲咩咧？就係睇咧佢最高嘅嗰一條線 ，OK， 最高嘅呢一條線啦，落到底啦。咁到底咧佢係有幾多啦？咁我哋可以望翻大概咧，其實可能係30.4或者30.5左右啦，佢嘅最高嘅嗰個嘅降雨量嘅嗰個毫米數。咁而另外一樣嘢啦，我哋再望咯，呢一個咧。最高嘅位置咧，我哋叫佢做咩咧？最高嘅話，我哋叫佢做最高嘅降雨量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第二樣嘢，我哋要睇啲咩咧？就係要睇啦，我哋嘅嗰條線 ，OK， 嗰條線。咁包括有呢一條啦，藍色嘅呢條線同埋黑色嘅呢條線啦。咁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啲咩咧？我哋咧就要留意啦，佢呢一條線嘅最高點。OK， 呢條線嘅最高點啦，呢度都唔算最高喎，畫得唔係太好。同埋咧，我哋話 Y 線嘅最高點，我哋都要望一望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再望啦，呢個最高點咧個名叫咩咧？我哋會叫做雄風流量啦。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咧，呢一度咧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咧雄風流量啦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咧就會講啲咩咧？嗱，有2個嘅雄風流量出現咗啦。咁佢哋之間嘅嗰一個 ，OK， 即係咧呢一度佢之間嘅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叫佢做咩咧 ？OK， 嗱呢一度啦係同呢個係嗰個嘅 X 站嘅雄風流量同埋嗰個嘅降雨量嘅最高位啦，同埋咧，我俾你望埋就係咧嗰個 Y 站啦 ，Y 站 ，OK 呢條線，咁呢2條線咧，我哋會叫佢做咩咧？我哋會叫佢做咧呢一個嘅我哋會所講嘅滯後時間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寫翻，冇位寫添呢度。咁樣咧，我哋喺呢度寫翻啦。OK， 呢2條線咧，其實就係講緊咧嗰一個嘅滯後時間。咁除咗有滯後時間之外啦，我哋講咗咧應該有4種嘢啦。跟住啦，我哋仲會有講咧，佢上緊去嘅呢個位咧，我哋會叫咩啊？即係2條線上緊去嘅呢個位咧，我哋會叫佢做咧漲水翼㗎。咁我哋寫翻低呢個位先，就係漲水翼啦。咁而咧，我哋咧話退落嚟嘅呢個位咧，我哋叫咩咧？退落嚟嘅呢個位咧，我哋會叫佢做退水翼㗎。OK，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咧有一條線嘅，呢條線咧佢俾咗個名嚟啦。OK， 呢條虛線就叫做滿岸流量。OK， 呢條虛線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重溫得晒呢
幾種唔同嘅名字咧，咁我哋就去到解答佢條問題啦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翻上去咧條問題嗰度先。好啦，咁首先啦 A 嗰個位置咧，佢就話咯，邊一個站係較有可能咧位於市區？解釋你嘅答案。今次嘅提問字眼係叫你解釋，所以啦，你就要睇翻幅圖，然之後咧就要咧去到推嗰個嘅答案出嚟。咁你首先啦就要答得到佢啦，係乜嘢站先啦？因為呢條係一條4分題目啦，佢一問你乜嘢站啊嘛，係位於市區啦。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就係啲咩咧？就係要推個答案出嚟。所以啦，你就要明白第一樣嘢就係點解最多嘅嗰條線，即係咧呢個藍色 ，OK， 即係 X 站呢條線最高，就代表佢係呢個嘅最近呢個嘅一個我哋會叫做市區啦，或者城市嘅一個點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諗一諗嗱，如果佢 Y 地嗰個水文曲線圖滿岸流量係真係講緊啲咩啊？係真係講緊喂，你落雨跟住咧，可能中途經過啲嘢先到個岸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啱啱好頂到滿岸嗰位喎，即係可能啱啱好喺個河岸嘅邊咁樣喎，未掂即係未湧到上真係平地嘅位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話啲咩咧？佢係未泛濫噶嘛。但係 X 地點解會咁誇張咧？其實你就諗翻起我哋第一課啦，講過一啲嘢，我哋就會話咯。其實咧，我哋話漲水翼 ，OK， 漲水翼比 Y 咧係點樣㗎？係比較陡峭少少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啲咩啊？你會留意得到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話其實咧 ，OK， 同埋即係降雨量啦，同埋咧呢個嘅我哋話滯後，即係佢嘅滯後時間啦嚇。如果越短嘅話咧，就係點樣啦？就即係話咧，佢越快到達河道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又要解釋得到呢樣嘢啦。咁然之後啦，第三樣嘢就係啲咩咧？咁樣咧，第三樣嘢啦就係講緊喂市區 ，OK， 市區嘅地表通常係會用啲咩做嘅？佢唔會用泥地噶嘛，係咪先？佢用泥地嘅話咧，咁可能就下滲啦，就會減少啦。而第二樣嘢就係啲咩咧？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所講，喂佢下滲減少。第二樣嘢，我哋一啲嘅植被咧，其實都係點樣咧？都係咧會減少啦，因為佢相對上泥地都少啊嘛。咁所以啦，冇咗植被，冇咗下滲，變成咗啲乜嘢？留意呢3個字就係混凝土啦。OK， 就係混凝土啦，出現咗一啲混凝土。OK， 咁然之後就會點樣啦？令到下滲減少咯，跟住就點樣啦？下滲減少，再推上去咪就係表面徑流就減少咯。表面徑流減少，咁會點樣啦？咁樣咧，雨水咧就有機會咧就係流入河道啦。咁你又會可能話咯喎，咁流咗入河道之後咧，咁樣咧，所以啦，我哋就係話 X 地點解佢個滿岸流量 OK， 即係咧佢嗰個嘅水文曲線啦，係超越咗個滿岸流量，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流咗入河道，所以造成泛濫問題。所以咧，你就應該要答得到呢一堆嘢咧，咁就應該可以有4分噶啦。OK， 咁就應該可以有4分噶啦。咁而第二題啦 ，boy 題，sorry， 係啦 ，boy 題咧，佢叫你參與 X 嘅一個水文曲線啦。咁樣咧，第一題佢就話咯喎，泛濫咧喺幾時發生嘅咧？會持續幾耐嘅咧？咁其實咧，只不過係參與翻個圖片，去到咧講翻嗰個嘅時間啫。OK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咁佢而家問你係幾時發生啊？泛濫會喺幾時發生啊嘛？咁會持續幾耐啊嘛？留意佢而家咧嘅關鍵字眼係幾時發生
OK， 同埋持續幾耐，咁樣咧佢要你答到嘅問題咧就係呢兩者嘅啫，所以呢度咧係會各有一分。咁第一樣嘢你就要答得到啲咩咧？就係泛濫嘅時候係幾時啦？咁如果咧你就話喂，咁你之前講咗嗰一個嘅我哋話最頂嘅嗰個位，即係第3洪峰流量個位，咁咪就係嗰個泛濫嘅位置咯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其實咧我話俾你聽，絕對係唔係㗎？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話其實滿岸流量你就當佢係一個岸咁樣就得㗎啦。而家嗰條咧線咧 ，OK， 嗰條線咧就係已經滲咗出去個岸嗰度啦。咁所以啦，變相就係啲咩咧？變相就係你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其實我哋咧呢一個位置咧，只不過係話喂湧得最多水嘅位置出個岸度嘅啫。OK， 咁但係事實上係啲咩咧？事實上就係其實你滿咗個岸開始嘅第一刻，即係呢一條橙色線啦。OK， 我而家咧再畫多條藍色線俾你望一望啦。其實係由呢一個位置咧，佢就已經係點樣啦？佢就已經係泛濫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咧就應該係呢個位係6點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7點啦。OK， 咁所以咧佢喺早上嘅7時正咧就應該咧就係開始泛濫㗎啦。OK， 咁所以啦你就寫翻係朝頭早嘅7點發生啦。咁樣啦，跟住咯喎，佢而家問你第二個問題係咩啊？持續時間係幾耐啊嘛？咁你就係睇啲咩啊？唔係睇嗰個嘅洪峰流量啊度，我哋就係睇翻佢結束嘅時候啦，嗰一個位置。咁所以咧一嘢間翻落去咧，可能 OK， 我哋就係會話咧係3點左右啦。OK， 大概係約係3點左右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就將15就減翻7咧，就已經 OK 啦。咁樣咧就應該咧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咁樣咧就應該係8個鐘頭㗎。OK， 咁就應該係8個鐘頭㗎。咁然之後啦。A 題就非常之簡單啦 ，B 題咧 ，OK， 即係兩 I 題啦，我哋就會話咯，開始慢慢難啦。我哋就話 X 站所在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當地嘅政府咧就計劃啦，就喺河道咧就進行清淤嘅，咁樣咧就令到咧滿岸嘅流量咧可以增加多50%，咁樣咧呢項措施咧係有助減低泛濫嘅風險嗎？解釋你嘅答案。而家佢個問題咧，只係問你有助減低泛濫嘅風險嗎？同埋解釋你嘅答案。第一樣嘢，你就要講一講，喂，清淤嘅成效係啲乜嘢先 ？OK， 其實咧，你係講緊，喂，清淤咧。可能會有啲限制㗎嘛，我哋之前講係咪會有啲缺點㗎嘛？就係話，喂，你根本上有一啲係好難去到清理得晒㗎。OK，即係你唔可以咧，即係話，佢有咁深嘅程度啦，咁我就一定會清得晒。其實係冇乜可能㗎。第一啦，佢需時比較長；第二咧，佢咧好容易就會再次沉積，造成一啲更多嘅即係一啲嘅淤泥喺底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咧仲要係啲咩啊？佢所費好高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所講啲乜嘢咧？就係講緊啦，清淤咧係點樣啊？係未能夠咧，就係完全地咧，就點樣啊？就係完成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就未必咧就可以咧做得出嗰個真正咧所講嘅成效啦，或者嗰個效果。咁首先你第一樣嘢咧就係講呢樣嘢啦，就係講佢嗰個成效啦，我哋會講 OK 清淤嘅成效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就會講啲咩咧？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就會講下咯，就係喂佢嗰個嘅洪峰流量啦。OK， 其實咧就係點樣啦？係高於啲乜嘢？因為佢其實都想你睇埋呢幅圖啦。你會見得到個洪峰流量咧，其實咧同埋嗰個嘅，即係我哋睇下最高嗰個位置啦嚇。我哋斬一斬嚟望一望先嚇，呢個位置。嗱，其實咧你會望得到就係啲咩咧？其實咧佢係真係都好高啊！即係佢每一秒咧都起碼有即係30立方米以上啦，你會見得到係咪先？即係個降雨量啊，OK，你會見得到。咁所以其實就係點樣咧？其實就你清淤咧係唔可以減得
真正地減得低嗰個嘅氾濫風險啦。咁反而就係啲咩咧？反而就係會動用咗更加多嘅經費落去啦。咁呢個你唔使寫嘅，但係問題咧，你就要寫到啲咩咧？就係大概喺30啊呢啲咁嘅位置啦，30至35嘅呢啲咁嘅位置啦。OK，你就要寫得到係呢一樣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就變相嗰個嘅成效啦，即係其實就係不能夠減低嗰個嘅氾濫問題咯。咁所以你就要答得到係不能夠咯。OK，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去到評估嘅題目咧，亦都係相對上較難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咧，佢就係想你啲咩咧？佢就係想你根據翻咧提供嘅一啲數據啦，同埋資料咧，就去到答翻佢嗰個嘅題目嘅啫。OK，咁所以啦，佢而家問你咧就係啲咩咧？評估一下青淤咧就對減低咧 X 站嘅氾濫風險嘅成效係點樣？咁樣咧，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啦，一樣啦。青淤係點樣咧？青淤咧，我哋第一樣嘢就係同翻啱啱先承接上題啦，就係講翻喂，如果佢唔夠徹底嘅話咧，其實會點樣啊？其實咧，我哋就話喂，佢係未能夠即係完完全全地咧，就點樣咧？就係我哋話可以大幅啦，就增加咧呢個滿岸流量啦。而第二樣嘢就係啲咩咧？可能一啲嘅沉積物咧會越嚟越點啊？越嚟越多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好難咧，就係去到咧每一次啦，或者每一個月啦，都進行呢啲清淤活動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就會話喂，呢個嘅成效啦，係會降低㗎，OK？咁而第三樣嘢啦，你可以答得到啲咩咧？就係話，喂，其實咧，我哋清淤咧係需要定期進行㗎。咁而嗰個嘅費用咧，亦都相對上較高啊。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到咧一啲嘅經濟問題啦。仲有啲咩例子咧？可以話啦我哋睇翻你本書 ，OK？ 睇翻你本書，係啦，嗰個嘅策略嗰位啦，其實咧仲有2項㗎，咁啊包括啲咩咧？就包括話其實咧你沉積物啦，又或者咧污染嘅沉積物咧，會造成到咧可能一啲污染嘅問題啦。咁造成咗啲咩問題咧？最重要嘅就係影響嗰個嘅生物多樣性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最後尾一樣就係啲咩咧？就係你要承接翻啱啱先我所講嘅4樣嘢，去到嚟個總結，你就可以話咯喎，喂，其實就好難咧，去到大規模地減少個氾濫嘅，咁反而咧就係會點樣咧？就係咧會令到咧成個嘅成效咧，其實都可能會降低啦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清淤嘅一啲問題啦。咁所以咧喺評估題目咧，你講翻一啲嘅差嘅地方，你就咧，因為咧佢可能咧個立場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咧佢冇立場啊！佢而家唔係叫你討論啊，佢而家叫你係咩咧？叫你評估啫。OK，咁所以咧評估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答得到啲咩咧？就係你要答得到原來咧佢係可以定係唔可以，我哋就要留意翻呢樣嘢咯。OK，咁將佢啲缺點啦，你本書嘅缺點搬翻晒出嚟，再加多少少解釋咧，就已經可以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你真係要做呢題嘅話咧，咁你就揭翻你本書嘅2.60頁，將嗰啲缺點咧，基本上係可以照抄咁樣 copy 翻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就點樣咧？然之後咧就加以説明就 OK 啦。總之講得到嗰個成效係低咧，其實咧你呢5分咧嘅題目咧就穩㗎啦。OK， 就一定有5分㗎啦。咁所以咧你要留意，你要表明翻嗰一個成效係點樣。最後尾你可以補充翻就係因為你上述所講嘅一啲限制，就導致到點樣咧？就係導致到其實佢係不能夠嘅。OK， 不能夠即係咧完完全全地點樣咧？就係可以咧防止一個嘅氾濫風險。咁所以咧呢一題咧就係咁樣啦。